今日咧點解會拍呢條片呢？因為我收到一個非常急切嘅訊息，係嚟自我嘅指導靈團隊啊。所以如果今日有緣分碌到呢條片嘅你呢，希望你可以將呢條片睇到最尾，係因為宇宙嘅安排，你需要聽到呢一段訊息。所以今日我哋分享呢個 topic 就係靈性誤區。歡迎收睇 So Charming， 我係子瑜，我係小師弟。子瑜老師，今日我哋講啲咩話題啊？今日咧我哋要講靈性誤區。點解會無端端講靈性誤區呢樣嘢？最主要係喺我修行嘅課程入邊咧，我收嘅新學生啦，甚至乎線上嘅求助個案咧，我都遇到一個現象咧，就係大家會跌咗落個靈性誤區。咁有一日咧，我去做自己連結嘅時候，我接收到指導靈團隊咧，希望我去分享呢一段信息。咁所以我就好迫切咁希望而家快啲拍咗呢條片佢啦。OK， 所以我哋就立今日榜需要即刻拍啦。冇錯，所以我哋之後嗰啲 topic 要墮後住先。OK， 咁其實咩係靈性誤區呢？咁我要講啲例子俾大家 get 下。當你跌咗入靈性誤區，你會有幾個現象嘅，大家都可以試下注意下，身邊有冇遇到呢啲咁樣嘅朋友。OK， 第一個現象就係你會好逃避。你會好唔想接受身邊會有負面嘅人出現，或者會覺得嗰啲負面嘅人影響到自己，令到自己嘅能量低咗。OK， 咁你就會對嗰啲人好憤怒，同埋會好想隔離佢、遠離佢咁樣。咁我咧有一個比較經典嘅故事，係嗰陣時係同一大班舊嘅朋友一齊去食飯咁樣樣嘅。咁我就聽到咧其中一個朋友就話：哇，嗰個人個振頻真係好差啊！我真係要遠離佢啊！真係唔得啊，唔得啊咁樣。咁我聽完咧就係好似個感覺個能量係咪有啲唔舒服啊？你聽完？即係會擺到自己好似有啲高高在上，但係真正嘅修行其實係在於佢有冇睇到今日佢顯化到呢一個人，令到呢個起心動念，佢見到嗰個人佢覺得唔舒服，有冇發現佢內在有啲咩動念喺度，係需要自己去修行，需要自己去療癒噶嘛？咁樣嘅時候，將自己要療癒自己嘅責任投射推射出去，我有情緒係因為嗰個人有問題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不負責任嘅現象，呢個亦都係好大嘅靈性誤區。第二個狀況呢，就係我發現喺我嘅學生啱啱收嘅生裏邊啦，有好多人都會成日話我好信吸引力法則㗎，好信吸引力法則，所以咧我每日咧就要點樣去提高自己嘅能量，點樣感恩日記，跟住遇到我男朋友、我嘅朋友，哇，我屋企人低能量嘅時候咧，我一定要同佢遠離啊咁樣。咁點解？因為你太怕其他人干擾到你自己嘅能量。點解？因為你太怕自己內在嘅陰暗面，你避開佢，係咪就係代表嗰個陰暗面唔存在呢？唔會咯，反而有好多人唔明白就係點解我成日咧想同宇宙許願，我想要開心，我想要幸福，我想要高能量嘅人生，但係點解換嚟咁多唔同嘅情緒嘅咧？顯化咁多能量唔好嘅人出現嘅呢？因為有一個 point 你要知道，宇宙接收到啦，佢知道你有呢個願望，但係佢會話俾你聽，你有啲嘢仲要清理啊，你清理完啦，你就會可以好順利顯化噶啦。所以嗰啲會出現嘅所謂能量低啊、負面嘅人，其實係嚟成就你嘅。你快啲要察覺到自己嘅起心動念，然後去療癒佢，同嗰個面向嘅自己和解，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嘅修行同埋高能量。真正嘅高能量，真正嘅帶住靈性去活人生嘅人係點呢？佢就係有呢個勇氣去面對所有自己內在嘅陰暗面，而且佢係可以擁抱自己呢啲陰暗面，同時間佢亦都唔會太過抗拒其他人嘅低能量。我覺得呢個都好啱啊，因為通常咧啱啱接觸新生靈嘅朋友啦，係啦，可能佢未必感受得好透徹，最初可能就聽吸引力法則咁樣，我只可以諗好嘅嘢嘅啫，我係唔可以諗唔好嘅嘢嘅，係啦，一諗唔好嘅嘢就唔好噶啦，就好緊張，就好緊張啦，焦慮咁樣，好焦慮啦，即係有少少就係曲解咗原本嗰個意思，知啲唔知啲嘅狀態。咁其實吸引力法則
顯化最多嘢嘅時候係邊個時候？你冇意識嘅時候。咁所以你話啊，嗰啲好負面嘅人俾你顯化到出嚟，佢係好事壞事？好事。因為佢將你冇意識嘅狀態顯化出嚟，你可以做嘢，你可以處理啊。但係如果你一路壓抑落去，一路唔知嘅話，你乜都處理唔到噶。係啊，亦都去到一個位咧，就係有啲人就直情會覺得我係一個修行人啦，我就唔應該有情緒，係啦，我唔應該對人哋有啲咩憤怒啊。哇！呢個第二大誤區。我一有憤怒咧，就係我唔好啦咁樣。呢個我覺得都每個人修行路上都會有體驗。我坦白講，我都曾經有呢個經驗嘅，我都會對自己有好多角色上嘅批判，例如係乜嘢呢？我作為一個人哋嘅老婆，我應該要點？我作為一個人哋嘅老師，我應該要點？我作為一個療癒師，我應該要點？咁其實有好多呢啲對自己嘅期望，唔好話你係咪修行者，你擺喺任何一個地方都會。至於修行者呢一個角色嘅設置，其實都有唔少人會覺得就係，哇，我係一個修行者，我一定要咧冇情緒，哇，波平如鏡，個人好平和。咁你係想做觀世音菩薩啊，定係想做翻個人啊？觀世音菩薩都唔係要你追求咁樣。Exactly。如果你真係想做觀世音菩薩，你想去到嗰個狀態，冇問題㗎。你可以離開呢個紅塵，你可以放低晒呢個紅塵，你原本一切要修行嘅嘢，你匿入深山修行，冇問題㗎，更加容易添，係咪？因為你唔使面對我哋香港人係嘛，大城市成日面對嘅嘢，好急促，好多人，每一日好多挑戰，你要生存。有好多關係要面對，大家都有好多創傷，點樣相處，點樣互動，逃離咗呢個世界，你匿入深山，你真係乜都唔使諗噶 ，OK 噶。咁但係做咩要咁啫？你落嚟呢個紅塵去修行，你想體驗翻個靈魂嘅感覺，咁你唔好落嚟修行咪得咯。即係有陣時係會咁樣諗咯。我都曾經對自己有呢一個期望，我希望自己係一個聖人，我希望自己冇情緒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有一個我嘅修行同學啦，即係自己同期成長嘅同學。因為我爸爸咧今年年中嘅時候咧有一個幾嚴重嘅病，都好大件事啦。然後咧，我個朋友就同我講啦，冇嘅，呢啲你都會睇化噶啦。我哋做身心靈人嘅，對生死呢啲嘢都好明噶啦，好了解噶啦。咁我就真係問佢啦，你了解啲咩？你有冇試過？如果有一日你屋企人過身或者出現啲好大件事嘅問題，然之後你嚟同我療癒嘅時候，我同你講冇嘅，睇化噶啦，人生總要經歷噶啦。你會唔會覺得我真係好唔理解你？咁無情嘅，點解？其實唔係咁樣嘅，靈魂落嚟體驗呢個世界咧，就係體驗嗰啲雜感嘅感受啊嘛，喜怒哀樂，好多樣嘢咁樣。如果我哋夾硬去排斥走嗰啲憤怒啦、負面啦、傷心啦，咁其實又有咩意義咧？咁你係真係覺得我冇呢個情緒，定係我唔想要有呢個情緒咧？我覺得係有啲似係自己 set up 咗一個人設。或者一個刻板印象，究竟修行人係應該係點？係一個聖人模式。你唔會睇化㗎，因為係你最愛嘅人，佢肉體上受苦，佢精神上受苦。你對你愛嘅人，你會哇好心痛、好肉赤嗰個感覺，你點都唔會睇化。有啲痛就係你要去擁抱佢，你要去接受佢。而唔係不斷揾方法去逃避去排斥佢。對我嚟講係擁抱生命每一樣嘢。通常咧，我聽到人哋話應該唔應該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啲限制嘅。咁唔係話絕對嘅好或者絕對嘅唔好嘅。係。通常我哋做一個療癒師啦，都會好要豎起個耳仔聽下，究竟佢背後個起心動念係乜嘢？係啦。which is 我哋自己修行人啦，都要好留意自己其實個起心動念係乜嘢。我明你講咩嘅，究竟佢係咪真係睇化咗咧？你從佢平時嘅言語啦、行為啦、表達啦，甚至乎佢去討論某啲事件嘅時候，你會知道佢帶住係乜嘢嘅能量。咁佢呢一刻話俾你聽，你應該放得低㗎啦，因為俾著係我都放得低嘅。你知道係咪真㗎咯？如果佢真係會放得低，佢真係睇嘢會睇到好開放啊、平和嘅話咧，
佢平時同你嘅溝通唔會帶住咁多批判啊、憤怒啊、指責啊、不負責任啊，或者係受害嘅態度喺裏邊。可能其實佢哋會另一種誤區咧，就係佢哋會覺得自己係高人一等。係，即係譬如 let's say 我身邊有啲朋友咧，就可能我其實前世係乜嘢啦。其實我而家好不屑喺呢一個人間㗎。OK， 係啦，第三大誤區啦，小師弟幫我哋開始咗呢個 topic。哇！我前世係秦始皇，我前世係美人魚，我前世係外星人，等等咁樣。你會見到有啲修行嘅夥伴，如果佢冇一個清晰嘅意識去修行佢自己咧，其實我哋都會發現有啲狀況出現咗。我將我喺人間物質世界得唔到嘅認可，得唔到嘅特別嘅對待、特別嘅待遇，我擺咗落靈性嗰度，而令到自己可以感覺到更清高感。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匱乏嚟嘅。當一個人真正跳落去修行，佢行呢個修行嘅路，佢一路行一路會明白到，其實呢個世界冇所謂嘅分離，我哋每個人都係一體，每個人嘅份量都係咁重，都係咁光，每個人都係最獨特嘅。所以點解要 emphasize 自己係有幾咁勁，自己係有幾咁與眾不同？究竟呢個概念佢係分離嘅，定係覺得自己同所有人都係一體？佢帶住嘅係嗰份包容、嗰份大愛、嗰份共融，定還是只係再一次將喺物質世界得唔到嘅嘢擺咗落靈性呢個誤區裏邊？咁呢個係好可惜，因為其實喺我嘅工作裏邊，我見到有好多靈性好高嘅人，上三輪好開，下三輪堵塞晒，經常會話我今日通靈睇到啲乜，我收到信息做到啲乜，哎呀我喺度我感應到個環境係啲乜嘢，但係佢自己個基礎震頻佢未打穩，佢有呢個靈力係好㗎，敏感體質有陣時係幫到手㗎，但係如果呢個幫到手冇讓你喺物質嘅世界更加幸福、更加快樂嘅時候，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偏執咗嘅修行咯。我哋成日都話咧，其實最緊要係攞個平衡所有嘢。即係出世同入世之間嘅平衡點。我哋既然喺紅塵修行，但係我哋點樣帶住靈性內在嗰種豐盛嘅能量顯化喺我哋嘅物質生活當中？有陣時有啲人聽到物質呢兩個字會覺得好市儈、好利益咁樣。但係所謂嘅物質生活就係我哋作為人嘅需求，例如我哋有生存嘅需求，生存食得飽、着得暖、有屋住、有歸屬感、有安全感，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人類一個物質嘅需求嚟嘅。但係如果我哋日日都要為呢啲嘢擔驚受怕，但係自己瑟縮喺個角落嗰度，同自己冥想嘅時候講我好豐盛，我好豐盛，咁又係咪真係嘅豐盛咧？其實係好危險嘅，如果會咁樣諗嘅時候。咁如果我哋發現身邊嘅朋友係咁，通常子瑜老師你會點樣處理咧？有啲難搞嘅，有陣時即係要睇唔同嘅程度啦，你要睇佢開唔開放啦。因為如果嗰個信任唔喺度嘅時候，你話俾佢聽，你唔應該要咁啊！你有冇注意到你點啊？咁樣咁其實反而仲會打擊到佢哋嗰個唯一對自己認可嗰個點啊！其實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創傷。咁你點樣慢慢戒住佢，慢慢讓佢改變呢？做好自己，亦都相信宇宙嘅安排。因為我都同大家講啦，我都有曾經有一段嘅時期係有咁樣嘅。我今日會講得出呢番説話，係因為我當下我都深深察覺到，我有好深嘅自卑感，拉咗入去靈性呢個誤區裏邊。究竟會經歷呢個靈性誤區係好事壞事呢？我會覺得所有嘢都係美好嘅安排，係即係當你不斷去誤導自己，話俾自己聽，哇！我得到啦，我高人一等啦 ，OK。但係當你喺物質世界嘅時候，你見到有一個咁大嘅落差，有一日你都要面對現實㗎，係咪？你真係會唔開心，你關係依然會受創，你依然會有情緒，所以去到嗰陣時，你都冇得唔醒啊，就係靈魂暗夜啦。呢個又另一個 topic 啦。係啦，姑勿論今日聽到嘅你係修行緊啦，定係你都同過去嘅我一樣，你經歷緊靈性誤區，而係你發覺我自己都唔知喎，咁樣好開心你會撳到呢條片咯。我用我親身嘅故事同大家分享啦。咁喺我學生裏邊都有啲同樣經歷嘅學生，
即係可能嚟到嘅時候都會話我覺得我所有課題都處理咗㗎啦。但係咧，我哋身心靈人其實好多時睇佢嘅對話，我哋唔係真係聽佢嗰個對話，係聽佢背後發出嗰個能量，發出嗰個潛意識。當你感受到佢講呢一番説話嘅時候，佢帶住嘅係一種憤怒嘅能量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一啲嘢咯。我曾經咧喺個課程上面，我係咁樣教過一個學生嘅，就係佢真係攰嘅，佢真係攰，佢真係有好多壓力。佢以為自己我用咗我好多嘅努力，我去承擔起呢個家，我承擔起呢段關係啦，我已經過咗我嘅課題啦。但係點解呢個世界啲人都仲係咁嘅？咁我就好簡單，我真係問佢：你攰唔攰啊？我見到你好心痛，因為我見到你好攰。因為呢一番咁樣嘅説話，佢感覺到咯，佢真係喊，因為佢感覺到有一個人明白去觸碰佢嘅心靈，佢真係喊。我就問佢。你成日話唔要關係唔要錢，所有男人都係廢嘅，佢真係咁講。咁我就問佢啦，你真係唔想要呢啲幸福咩？你想唔想要？如果你真係可以有個伴侶，可以成日都理解你、明白你諗啲咩嘅，你哋關係可以好好嘅，你想唔想要啊？咁佢就喊住同我講，我想。好，咁你就身心靈一致咁承認你想要，承認你要，宇宙會聽到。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始，讓佢覺醒翻自己，又開始覺察翻自己。係啊，因為如果我哋裏邊有兩股咁衝突嘅能量，就係一方面，因為我內在嘅自卑感，我覺得我努力咗好耐，我都做唔到。我為咗咧讓我自己感覺良好啲，我就扮清高，我唔承認呢一樣嘢咯。我冇問題，我唔需要㗎呢啲嘢。但係其實我已經收好㗎啦，啲課題過晒。但係個內心真係有感覺到係孤獨嘅。喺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都會去八下想八下點樣去揾多啲錢，又想八下人哋點樣經營關係啊，又會恨人哋啲好浪漫嘅關係。唔該，懇請你要好坦誠咁樣面對你自己。一方面你又想要，另一方面你又拉住你自己，宇宙唔知道同你點樣做顯化嘅，真係。你要俾自己身心靈一致咁去做你想要嘅嘢。我覺得總結嚟講就係要對自己嘅心坦誠。Yes。係啦，同埋就係可能修行路上，其實我哋有啲夥伴的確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有時都可以做到一啲互相提醒嘅作用啦，係啦，尤其是一啲信任嘅夥伴。咁我都總結下啦，因為我自己都走過呢條彎路，我知道好多修行身心靈嘅朋友仔咧，佢都走緊呢條彎路咁。其實我哋成日都好需要身邊真係有一個人幫我哋去覺察，做我哋嗰塊鏡。講真，有好多修行身心靈嘅朋友，佢哋真係好努力，佢哋好用功，好想改好自己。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睇唔到嘅嘢就係睇唔到啊！每個人都有盲區嘅。思瑤老師嘅名句，盲點係盲咗噶嘛，就係睇唔到噶嘛，係需要有一個人同你去投射。所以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好可惜啊，因為咧有好多學生咧，其實佢哋好用功，即係你教佢嘅嘢，佢上網揾到嘅嘢，佢真係做落去，真係學落去。但係有冇發覺點解有啲嘢都未顯化到嘅咧？其實我就好中意收呢啲學生。點解？因為我教佢所有嘢，我都知道佢一定會用心做落去。個問題就係未遇到真係一個可以幫到佢嘅思維行動嘅方式，係讓佢將佢真正想要嘅嘢顯化喺佢嘅生命當中嘅啫。咁啊係嘅，即係睇唔到就睇唔到噶啦。咁有時真係有個人幫你去拆解下，係真係非常之好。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 channel 咧都開放一啲一對一嘅諮詢啦。大家可以喺 IG 上面聯絡小師弟啦，咁啊預約子瑜老師做翻個首次嘅諮詢，幫你拆解下一啲課題嘅。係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